大家好啊！今日帶大家嚟呢個獅子城動物公園，係好大座一個城堡咁樣啊！俾大家睇下先。門票，我依家入咗嚟啦，俾大家睇個環境，即係好大嘅。我哋依家入海洋世界睇海獅表演，入咗嚟海洋劇團嗰度睇海獅表演。此时我们很开心，迫不及待来到舞台上了，让热烈让他最独特掌声来欢迎大家。在这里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，这是杨旭跟舞社这是小宝，小宝今天给大家听个语问声好。我们小家的第一次是一种模拟啊，这是小宝的名字呢是驯养师啦，来和帅气驯养师沟通一下感情。好精彩！小宝为什么会如此一下？就是一个非常的活动，玩翻玩到蓝的小宝，这个玩这个孩子都玩出一个。好犀利啊！轉圈啊！这个只有好靚啊！好犀利啊！好，打波一个轉頭啊！好靚啊！真係唔會跌㗎喎，好犀利喎！这个犀利啊！啊，好多錦鯉啊，好靚啊！有間紀念品，買嗰啲人魚小姐嗰啲公仔、毛公仔，有兩隻好大嘅魔鬼魚，有啊！游咗過嚟呢一邊，好多隻嘅魔鬼魚，好大隻添啊！我哋入去水族館入邊，入到嚟啦，都有好多品種嘅魚啊！上邊就係咁樣嘅，我哋再行入少少睇下，有啲大條嘅魚啦。都好多魚喎，游緊水啊！呢度好多咩品種嘅魚都有啊！鯊魚啊，喺頭頂啊！好大條嘅鯊魚啊！哇！游緊過嚟啊！游緊過嚟，有好多條喎，有好多珊瑚啊！各款嘅珊瑚都有啊！呢個海底世界。有鯊魚，有好多魚，有個海星。呢個原來係獅頭魚喎，個頭真係好大嘅。原來係咁樣嘅獅子魚，俾大家睇下係點啊！就好似有獅子喺度瞓着咗，有兩條。今日同大家講到呢一度。記得免費訂閱我頻道，點讚，推薦俾朋友啊！唔該晒，下次見，拜拜。